啲擔心，但係羅馬政府又下令落嚟，天下人民都要翻返去自己嘅故鄉做人口普查。咁約瑟，你有冇去過伯利恆啊？唔知距離拿撒勒有幾遠呢？伯利恆我就冇去過，但係有一啲親戚喺嗰度。聽其他村民講，走路大概要5至7日。我有啲擔心啊！沿途山路崎嶇，加上而家又係隆冬，唔知沿途天氣會唔會好惡劣呢？而家我有身孕已重，行路比平時慢好多啊！唔知花幾多日先至會到呢？我明白嘅。咁我多帶1、2件外袍，再多帶一少少嘢食，你唔使擔心嘅。另外，我哋可以早啲出發，將每一日嘅路程減少一啲，令到你走得舒服一啲，好唔好啊？好在上伯利恆嘅人多，走路好大都有多啲照應。就係而家咁多人一齊去伯利恆，你就唔擔心連住宿嘅地方都冇咩？呢樣啊，都擔心你嘅。不過你係蒙大恩嘅女子，我深信神必定會幫助我哋嘅。只係有一樣我唔明白嘅係，究竟拿撒勒同伯利恆有乜嘢關係呢？點解我哋住喺拿撒勒嘅人要去伯利恆做人口普查？我哋雖然係住喺拿撒勒，但係我哋嘅祖先係住喺伯利恆。伯利恆就係大衛嘅家鄉。先知彌迦亦都講過：伯利恆以法他啊，你在猶大諸城中為小，將來必有一位從你那裏出來，在以色列中為我作掌權的。後來我哋因為種種嘅原因搬咗去拿撒勒，而家我哋翻返去伯利恆做人口普查，都係順理成章嘅事。你嘅意思係拿撒勒同伯利恆係有枝幹關係嘅？我記得好耐之前，我同伊麗莎白都討論過呢個問題。哦，你喺猶大嘅親戚伊麗莎白？就係佢啦。喺佢懷孕6個月嘅時候，我曾經去探過佢。佢一見到我就稱呼我做我主嘅母。起初我都唔係好了解整件事，之後我喺佢嗰度住咗3個月，我哋仲一齊討論先知以賽亞嘅一段説話，先至令我進一步了解拿撒勒呢個地方。以賽亞先知究竟係邊一段啊？就係從耶西的樹幹必生出一根嫩芽，從他根而生的枝條必結果子。約瑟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喺我哋希伯來文裏邊，嫩芽同拿撒係出自同一個字根㗎。係喎，拿撒勒呢個名嘅意思就係嫩芽之城。從耶西樹幹生出嚟嘅嫩芽，就係指拿撒勒呢個地方啊。就係啦。天使同我講，主神要把他祖大衛的位給他。如果耶穌真係要做王，咁你代表呢300幾年嚟，神終於都聽我哋嘅祈禱啦。你嘅意思係耶穌就係我哋一直渴求嘅彌賽亞？我唔肯定，但係我相信係咁。我相信神始終都冇離開過佢嘅百姓。先知以賽亞亦都講過，走在黑暗中的人必看見大光，活在死蔭之地的人必被光照亮。彌賽亞，彌賽亞，外面漆黑一片啊！瑪雅，已經好夜啦，我哋快啲收拾行裝，預備起程啦。唔黑亦都唔夜。雖然周圍都好似漆黑一片，但係你抬頭望下，就會發現天上面好多星星啊！只要我哋定睛望天，就唔需要再怕地上嘅黑暗啦。於是瑪利亞同埋約